總之呢個世界上有好多人都有發生咗啲不幸嘅事，但係幸存而家嘅我都算係一個四肢健全嘅人，所以生活中其實有啲咩係你唔開心呢？你悶悶不樂呢？其實有好多都係源自於呢度，即係你嘅思維，你係點樣諗？你係點樣諗你自己？講起思維啦，就係我今日都睇咗我前幾日都睇咗呢本書咯，呢本我之前喺台灣買翻嚟㗎，高收入學校冇教你嘅能力，高收入嘅能力。咁佢其中有一章係講到，我之前應該係睇過㗎啦，咁可能就又唔記得咗內容啦。咁前兩日睇翻，覺得都係嘅，都係要係時候要再睇翻書。佢就話而家呢個時代咧，如果你唔讀書咧，就係會被淘汰，就係窮人。讀書其實又冇用，其實我覺得在乎係你點樣去讀咯，因為我之前讀書個方法應該係錯㗎，係直情係錯，所以我係點讀嘅咧？我係由頭讀到尾，一本書可能我都好堅持嘅，一本書我可能讀2個星期或者1個星期，咁每一日就可能讀10頁左右。但係讀完之後咧，我成本書大概講啲咩我唔記得㗎啦。所以呢本書佢就講就話唔識讀書嘅人咧，就係由頭讀到尾，同埋唔讀完之後咧唔輸出。咁正確嘅讀書方法係點嘅咧？就係你首先讀嗰本書之前，你可以睇下呢本書嘅頁面啊、目錄，佢係講啲咩嘅。之後咧，你就寫低你具體嘅問題，你想喺呢本書度學到啲咩？或者係揾到啲咩嘢嘅答案，跟住就去讀啦。咁就讀嗰陣時咧，睇目錄直接跳讀。咁如果你覺得有本書係好好嘅，你覺得係要精讀嘅，咁你就可以由頭讀到尾都冇問題。所以讀書其實係有用㗎，我覺得書讀得多係好嘅，但係你點樣可以將書本嘅記憶記咗入去個腦度？記完入個腦度之後咧，或者係變成自己嘅嘢，咁人哋可能人哋喺講嘢嘅時候，你都有講到自己嘅獨特見解，或者可以讀完書嘅嘢係幫到自己喺實際生活上用到嘅，或者係可以加強我嘅行動能力嘅。咁讀書其實係好㗎，自己睇你點樣用咯。好似其實我而家呢種情況咧，即係咩情況咧？就係覺得同人之間嗰個聊資唔夠勁，即係聊資唔夠好，其實都係因為識嘅嘢唔夠多，要睇多啲書啊，或者睇多啲新聞啊，或者睇多啲時事啊。其實呢啲咧都係擴闊我自己嘅知識面啦。你唔好話好闊先啦，即係起碼知道嗰件事咯。起碼有人講嘅時候，自己都知道人哋講緊咩啊嘛。好，今日其實我本身諗住喺個腦度咧，儲到幾個話題嘅。下次咧，我會寫低，就知道大概我今日分享啲咩。之後咧，
盡量啦，就用幾個盡量啦，就以一個用戶嘅思維，即係譬如你係我嘅朋友，我就同你傾偈，我唔會太囉嗦啊，之後講嘢唔會太囉嗦，直接入主題，直接表達自己嘅觀點。跟住其二啦，呢個咧用戶思維咧，其實係我琴日睇嗰個直播學到嘅講話即係講話技巧嘅直播。同埋有用戶思維啦，同埋你睇下，如果真係唔講出嚟咧，真係唔記得㗎啦。我今朝都記得嘅，但係而家又唔係好記得。仲有個好眼瞓啊！仲有個咩咧？用戶思維，跟住仲有個狀態啊！你個能量講嘢嗰陣時，能量咧係會感染到人嘅。如果你上台嘅時候講嘢咧，盡可能就係要大聲啲同埋快啲講嘢，大聲啲同埋快啲咧，即係俾人哋感覺你係一個高能量嘅人，咁人哋咧就會聽你講嘢，同埋你輸出嘅時候咧，更加會令人哋更加注意到。咁嗰個人咧，佢講咗3樣嘢，第一個就係能量啦，第二個就用戶思維啦，跟住第三個我真係唔記得咗。今朝都記得，今朝的確係我想係今日做口播嘅時候想分享。其實我腦入邊咧有好多嘢想講咯，有想講點講啊！如果當初因為有一日咧同細佬唱 K 啦，跟住細佬就同我講話啊，你如果喺前幾年咧去考獄警嘅話咧，你一定會入到噶，因為獄警嘅要求唔係好多。跟住咧，我就喺度諗係咯，如果當初我考獄警嘅話，咁我就唔使擔心錢嗰件事啦，因為其實我而家最焦慮嘅就係點樣去揾多啲錢啊！錢好似對我嚟講咧好重要咁咯。跟住我而家識得換位思考咯。好似今朝啱先提及到嗰個話點樣去令到自己開心，即係多啲去睇啲自己對我好嘅事，我有啲 focus 喺嗰度，跟住緬懷感恩嘅心，咁我就會開心。跟住第二件事啦，就係我細佬咁樣問我係咯，跟住我就自己心思啦，我就話係咯，當初如果我真係去考體能嘅時候做足準備 sit up 去做到合格標準，你話幾好啦？因為當其時我又係 sit up 唔得啊嘛，跟住回望過去好似好後悔，咁啊好似冇咗份筍工嘅機會咁，跟住但係我就自己同自己講咯，呢個即係我唔做做政府工其實係好嘅，因為人工真係有咁返咁上下，又係鐵飯碗啦。而家呢個時勢嚟講，有入得去政府工做嘅話，其實已經比澳門大多數嘅人都要好㗎啦。但係我就嗰時喺度諗咯，如果你係咪真係，如果俾你做政府工入到去獄警啦，你係咪接受捱更嘅工作啊？即係以我而家我咁內耗，已經係內耗㗎啦，你仲捱夜，咁咪更加傷身。即係錢係買唔到健康㗎嘛，係咪？我就喺度諗咯，即係因為我自己本身都唔係好想返捱夜嘅工，但係為咗錢而肯去做捱夜嘅工，即係意味住你係為咗錢就可以傷害自己身體，咁到時賺咗錢返嚟，其實都係送去醫院，咁又何必？
即係我會咁樣諗去安慰翻自己咯。仲有其二嘅，其二就係因為我隻腳可能就真係跑步嘅時候會痛啦。因為有滑膜炎，咁因為你入咗獄警之後咧，你入營嘅話，你要有強力嘅訓練㗎嘛。不過聽我細佬講話唔係話好勁，但係都要跑，咁都會痛，咁都係會傷害到即係隻腳嘅。咁又係得不償失咯。即係如果一啲嘢明明好好地嘅，你唔去搞佢，但係為咗錢就去做一啲傷害自己身體嘅事，反而之後可能手尾長，即係身心都受折磨啦。即係本身我而家身體上暫時性話冇咩嘢，但係心靈上經常內耗。內耗嘅原因咧，其實就係你唔講，你唔去表達，即係好似我而家咁。雖然我知道自己語無倫次，我諗到啲咩講咩，但係呢個都係俾我一個機會去講嘢咯。因為我其實今日成日由朝頭早到夜晚，而家為止，我就係呢個 moment 講得最多嘢。朝頭早都其實冇乜嘢講，所以如果我想口頭表達好嘅話咧，就需要去講多啲嘢。雖然我而家係無厘頭，但係我知道我日後我講多啲嘅話，我一定會信嘅。同埋咧，如果想講多啲嘢好咧，有觀點咧，之前有睇咗一個小紅書，佢就話可以睇多啲報刊，某啲報刊嗰啲新聞或者文章啦，多啲儲觀點，儲唔同嘅觀點，係啊，觀點或者我每日朝頭早都睇一篇小嘅文章或者新聞啦，咁提煉呢篇文章嘅觀點，或者你去睇一個故事，即有興趣嘅。跟住就提你個觀點之後，就可以同人哋分享俾人哋聽。每日都講咯，即係總之你輸入嘅嘢，你都要講出嚟。最好就係新聞㗎啦，其實跟住睇下做啲咩咯。最重要都係呢啲係咯。咁今日就講到呢度先啦。聽日我睇下仲有啲咩分享啦。可以俾我發下牢騷，雖然我發下牢騷都好咯。多謝，拜拜。